Hello everyone， 由我 Pino Cooking 啊，今次想介紹個蛋糕俾大家，伯爵茶朱古力慕斯蛋糕。材料份量已經打喺屏幕上邊，片尾亦都有嘅。我哋先做咗個餅架先啦。我用嘅係 Oreo 夾心餅，我哋先去除咗裏邊嘅夾心先，然後用膠袋裝起佢啦，再搭翻碎佢啦。全部搭碎晒咧，我哋裝翻個模具裏邊用咗嘅牛油，將佢撈勻佢啦，鋪平壓實，咁啊做好噶啦。我哋放入雪櫃，等佢定型。我哋而家做呢個伯爵茶主體，準備定啲茶包啦。呢度有290克嘅鮮奶啦，煲到佢微滾。咁我哋啲伯爵茶包咧就放入去。俾佢泡佢15分鐘啦，再加翻啲魚膠片落去，嗰度完全融化，咁就 OK 噶啦。你而家開始打忌廉咯喎，200克嘅忌廉加40克嘅砂糖，將佢打起到挺身就 OK 噶啦。再加入150克嘅雲呢拿乳酪，刮刀將佢拌勻佢啦，然後最後加呢個奶茶啦，將佢混入埋一齊。哇，係咪好順滑啊？而家可以倒入呢個餅帶裏邊啦。你冚翻個保鮮紙，再放入雪櫃，雪櫃3個鐘，等佢凝固啦。我哋而家做呢個朱古力蛋糕嘅面層，120克嘅黑朱古力，同埋150克嘅鮮奶，30克嘅砂糖啦，浸軟咗啲魚膠片咧，全部倒入去，將佢融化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將佢倒入伯爵茶蛋糕嘅面層，鋪到佢靚靚地，再放入雪櫃雪翻佢2個鐘，咁就 OK 嘅。未食之前攞出嚟嘥翻少少可粉。哇，係咪好靚啊？母親節送俾媽咪，一定中意。好 sweet 啊！呢個蛋糕唔難做噶，大家跟住個食譜，包你唔會翻車。如果喜歡我影片嘅朋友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，share 啦，online 啦，thank you。